大家分享一個肉碎茄子盒。咁我呢度有500個 gram 嘅豬肉，咁我會用100個 gram 茄子2條，雞蛋3隻，同埋少少薑。先醃一醃嗰啲豬肉先，鹽唔需要太多，我哋要1/8茶匙得㗎啦。一陣最尾會調一調味嘅，胡椒粉少少，1湯匙嘅生粉，蠔油啦1茶匙左右。我呢個餡料呢，以蛋為基本，咁有啲似茄子煎蛋。茄子切粗件，中間嗰啲肉挖咗佢出嚟，挖出嚟嘅茄子切碎。切碎嘅茄子呢，我哋擺翻入去個餡料裏邊撈勻。咁我哋咧每邊煎佢2分鐘。咁我哋冚蓋焗佢一陣，咁可以轉翻去小火，唔好煎燶佢。咁我已經咧每邊煎咗2分鐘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咧可能唔太熟咧，可以冚蓋再焗一焗佢，較細少少個火。茄子完全熟晒嘅時候呢，你可以打返一個芡落去，或者好似我咁淋一啲豉油落去都可以嘅。